好神奇啊！第一次食到響沙溪大名鼎鼎用香蕉花包煲嘅粥焦雷粥啊！焦雷粥，中央台都嚟過嚟好味㗎。咁犀利？好，眉豆蒸糕，眉豆蒸糕送俾你哋。頂好冇得拖。今日 QQ 飛車又嚟到咗中山嘅沙溪呢度，去食一間已經開咗20幾年嘅粥檔。事不宜遲 ，Let's go！ 睇呢啲咁熟悉嘅街景，對於廣東人嚟講，一定收埋住非常好食嘅美食啦。見到呢間幼兒園，轉個頭過嚟，到步。有冇獻粥食啊？有啊，好。幾點鐘開鋪㗎？11點。焦雷粥又係你哋嘅招牌嚟㗎。係，焦雷粥特別啊！特別啊！焦雷粥，中央台都嚟過嚟好味㗎。咁犀利？你未蒸糕啊？攞個眉豆蒸糕啊！蒸10分鐘喎。10分鐘唔緊要，然之後再要個雞絲焦雷粥同埋牛肉焦雷粥。鹹煎餅。攞個鹹煎餅。OK， 好，即係好多人嚟採訪過。哦，出埋新女仔。哇，真係喎，肥濤嚟過。呢個就佢哋嘅鹹煎堆啊，充滿晒家庭嘅味道，仲點一隻炸雞翼，好食啊，肯德基好多。雞絲啊，焦雷粥，成碗粥你可以見到啲每一條嘅雞絲真係好幼。焦雷粥係廣東中山一帶嘅傳統粥品啊，用香蕉樹嘅花苞用嚟煮粥，口感清香鮮甜。其實佢係有淡紫色嘅味嘅感覺，呢碗粥真係好綿密啊！老細，呢個係咪我哋㗎？我哋㗎，好，眉豆蒸糕，哇，好靚啊呢個！眉豆蒸糕送俾你哋，哇，風景真係一流啊真係。呢個主題曲仲表明到呢個年代嘅感覺咩？我同你哋試到呢個眉豆蒸糕先，可能有啲熱啊！廣東風味拉埋。呢個眉豆蒸糕入邊除咗眉豆之外，仲有紅蘿蔔嘅嗰啲碎啦，仲有啲白芝麻。我唔知道係因為我心理作用定係點解，我覺得呢個加咗焦雷之後，呢碗粥變咗係一種果香嗰種清新嘅感覺。眉豆蒸糕真係配呢個粥絕配。今日呢餐飯2個人47蚊。我覺得呢間店真係一間超級寶藏嘅小店，雖然人比較少啦，但係佢入邊啲嘢啲品質都係一直秉承住現做現賣，所有工匠嘅精神都係需要時間打磨。你哋話啱唔啱？呢次真冇得拖啦，下次再會。